係咧，即係講理想係咩錯咧？講下川粉紅唔會有錯啊！你知咩叫川粉紅啊？川粉紅即係係阿侵乜嘢都支持咯，盲目係啊，地支持啦盲目支持啊，叫川粉紅而家阿老蕭都唔係川粉紅噶啦，老蕭而家反侵啊，有啲反侵啊嗰啲都唔係反嘅，即係佢話嗰啲佢好睇唔過眼嗰啲川粉紅盲撐。其實我都係老蕭嗰條拉。你係咪？咁我都算係嘅。你算係。即係坦白㗎啦，我就唔係我同老蕭唔同嘅喎。即係我好撚中意，我好中意 Donald Trump 嘅喎。即係好撚簡單嘅啫。即係我中意到佢咩程度？但係你要知㗎。Donald Trump 嗰啲白宮發言人，喂幾撚靚啊！係啊，係後生。喂，屌你睇拜登，屌你老味，因為佢要副總統都唔得啦，拜登個副總統都唔得啦。唔係，真係冇咁啊，唔好咁講，冇得揀啫。咁你諗下，即係你講咩性別啊，又講咩種族平等和諧，咁你咪屌你老味呢啲咯。咁阿特朗普唔講呢啲嘢噶嘛，咪梗係靚女，咁咪俾靚女你咯。喂大佬，咁天淵之別啊！咁你問我一個刁民牛，我點會唔中意特朗普咧？係，但係我中意特朗普就同一啲川粉紅，中意特朗普就唔撚同啦。係，即係我喺呢幾個禮拜咧，即係而家錄音嗰日係6月1號啦，係6/1啦，兒童節啦，係大陸國際兒童節。國際兒童節啦。香港個4月4號唔係國際兒童節，我哋香港佢英國嘅英聯邦嘅嗰個英聯邦兒童節。咁我哋唔好講呢樣嘢啦，啲唔關事。即係我呢幾日你有時我見到阿 Donald Trump 佢啲政策失敗啦即係佢都唔係失敗，即係有法庭又推翻佢啊，係咯，又要延誤啊，跟住講做唔到啦咁樣。咁我吸引幾個去咯，我話屌你呢啲結果係咁樣噶啦，個結果其實預咗啊，即係雷聲大雨點少咁嗰啲親粉紅咧就走嚟講你識乜撚嘢啊？你咪真係咁講咧？我冇乜留意啊嘛。因為我 Facebook 之中有人咁講，即係華語，即係講中文嘅華人。係啊，有中文嚟。得。咁我甚至同我咁樣講，你都唔好做啲咁嘅生意啦，係咩？喂，大佬，喂，我幫佢賣神山虎去美國，我1-2個%生意額嚟嘅，係，即係其實係1萬蚊生意額到啦，一年。生意額就唔係賺啊，大佬。即係坦白講嚟，我分析咗我自己先，我申報咗利益先。如果特朗普佢個關稅政策係成功嘅，OK，同中國打係成功嘅，我係揾得仲多錢。即係其實嗱，我不如數你計下。如果貿易戰打成咁，中國就同美國冇乜生意做。咁中國會點做啊？咁中國咧就會降低人民幣，吸引其他外資嚟中國買嘢。人民幣低，啲人就會有錢就做咗多啲錢出去玩，多啲人出去玩就會幫襯我買神山虎，幫襯我買咖啡。呢個就做好正路嘅。但係而家因為你嘅貿易打得唔多唔水，就搞到我兩頭唔到岸。即係坦白講，我唔係話係啊，而家我冇咗美國嗰1% 生意額，我咩嘢？我鬧下特朗普。喂，大佬，即係我都好緊張嗰1%，因為都係成皮嘢噶嘛生意額，都幾開心噶嘛收到，咪少咗1%咪差啲咯。係，就係唔會影響到話我係特登為咗呢1%而針對特朗普噶嘛。即係我就好簡單，你成功咪成功咯，你失敗，如果我睇佢失敗，我咪講咯。即係嗱，我咪講好多次啦。特朗普全世界打貿易戰，佢係唔會成功嘅。一早啊，其實好多個月前，我喺 Facebook 都咁講噶，即係我冇錄低啊嘛。即係遲啲我揾翻抄翻出嚟俾大家睇下啊。即係我係咁樣講嘅，我話你打貿易戰一定要同單一國家打，係咩？係啊。同一個國家打，係，我記得㗎。你記得有我啦，即係同一個國家打，其他國家唔關我事，我就唔會企埋嚟幫你啦嘛。明唔明啊？你同全世界宣戰，人哋就唔需要，咁人哋自然就要坐埋一齊㗎啦。係咪先？人哋坐埋一齊，輸咁你咪唔好話贏輸，即係關稅戰冇贏輸嘅。咁你係成功與唔成功？就如果全世界國家加埋一齊，你就唔會成功噶啦嘛！你個關稅係唔通你一件東西一樣嘢都唔賣咩？
唔賣你啲嘢唔賣出去，出邊啲嘢你唔賣咩？美國人會點睇啊？美國人唔會賣貴嘢咯。美國人唔會因為美國製造而希望俾多啲錢。呢個就係美國人，美國人，你可以打貿易戰啦，好冇？但我啲嘢唔可以貴。你得唔得啊？咁梗係唔得啦，打仗噶嘛，點打？你用單一國家打咪得咯。佢係特朗普執政嗰時候點樣啊？淨係同中國打啊嘛。咁因為中國冇依靠啊嘛。咁佢咪當然中國都冇做，但係佢應承咗你先啦。起碼應承你啊，而家應承都唔肯應承啊。係咪先？講真，即係你要好啲嘅話，你應該點做咧？你最緊要傾幾個國家大嘅經濟體，歐盟咯，歐盟反面嘅加拿大咯，日本啦，中國啊，中國要唔得要打中國噶嘛？唔係，你真係錯啊！真係你要睇下呢個其實呢個叫做村愛國嚟㗎，呢個叫做明唔明啊？村愛國唔係咁睇嘅，村愛國佢知道佢嘅 fans 中意你，中意佢話對付中國。其實村愛國冇對付過中國，即係你淨係講芯片一樣嘢啦，好冇？你係限制咗中國嘅芯片，但係你冇但係你又放寬俾卡塔爾係嘛？嗱卡幣，你放寬俾啲芯片俾卡塔爾，咁咪即係放寬咗俾中國咯？大佬你放寬咗俾新加坡啊，新加坡都將啲芯片賣俾中國啦。係咪啊？仲有沙特阿拉伯咧？係啦，呢兩個國家搞掂咗，而家你卡塔爾嗰個關係同中國嘅關係，梗係好撚過你同你美國啦。即係咧，你咪變相將啲芯片咪又賣俾中國咯。喂，喺度放緊水啊，知唔知啊？即係呢，我又係唔知嘅喎。哎呀，芯片嗰度係咁棘咗中國，邊有棘過啫？點會買唔到啫？你仲放翻俾卡塔爾更加容易買添嘛？而且你記住啊 ，AI 我唔講手機芯片啦 ，AI 芯片，我唔係一定要將個 AI 將個芯片攞嚟中國噶，我將個 AI 個原子模型搬落去卡塔爾得啦，即係係喎，係咪啊？你 AI 就已經唔係你手機芯片啦，啲手機芯片梗係要一定要華為，我要手機芯片，你就嚟中國我要裝暗啫，AI 唔需要噶，你連呢樣都杜絕埋啊，話聲你聽，咁你死唔死啊？死得，你根本都冇，你根本就唔係制裁緊中國，即係你嘅鳩噏啫嘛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你特朗普嘅支持者中意聽，咁梗係啦，一定要咁聽噶啦。中意聽，佢哋係盲撐啊，唔係淨止係香港嗰班，就即係佢班廣東即係中文嗰班。中文係啊，都盲撐。美國市民都係咁樣。而家越嚟越少支持啦，少啦，低咗。阿老蕭講我低過拜登。咁要你就要諗，你就要諗下，佢咁樣做法係成功定失敗？成功咪成功咯。你唔成功咪唔成功咯？咁佢仲係坐喺總統個位，又唔好話佢失敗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就攞住講，又輸啦。我喺嗰度坦白講，我好中意阿侵嘅人嚟噶。輸咗啦，縮啦。縮啊！但係唔係喎，嗰啲侵粉紅咧，縮乜撚嘢啊？你自己生意冇撚咗又屌你老味，又話多佬針，即係話你啲文牙係啊，真係咁，即係留言你啊，係咁樣啊，係啊，你唔好同我哋做生意啦咁樣。真係咁啊，一個名。即係等於嗰啲藍絲話你唔中意香港嘅移民啦，唔好留喺度啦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咁樣意思。差唔多啦。其實兩個極端啊，其實啲人就係咁樣樣嘅。即係極端嘅人就係咁樣。即係佢你成功就成功，你唔成功就係唔成功噶啦。但係你講出嚟我啲就唔係簡單，我係分析出嚟嘅。我係分析，如果你係單一國家打先得嘅啫。你聯合國家咁多國家打你，你一齊打你就即係變咗其他國家聯合埋打你美國。係啦，因為美國亦都唔係話個 GDP 佔全世界一半以上啊嘛。係咯，好似係20幾30%，因為係咪？又冇記錯就係咯，所以你唔夠人哋另外嗰60-70%打。係啊，唔夠打㗎嘛，即係又係輸㗎嘛。我講出嚟，但唔得，你自己話阿多佬失敗，即係嗰啲侵粉就屌柒你，唔係屌柒你啦，唔係屌柒你嘅。
因為佢都會話，你識乜啦？呢個係呢超出咗你嘅認知㗎啦，咁樣咯。哇！我嘅認知唔叻，即係我話我冇叻。但係起碼我講咁耐，冇錯過啊！我講特朗普。即係其他我可能講錯嘅，幾時解禁通關嗰啲我講錯嘅。但係我覺得特朗普冇錯過㗎。我一早知，或者呢個關稅節死撚㗎，我一早講㗎。我最早講㗎話先你聽。我只係一早知道佢淨係打單一國家先得，我知道全世界打就唔肯得。咁又係。呢個我一早講咗，但係一早講咗你真係唔肯得，唔相信。有冇啲人聽？即係好多都屌柒你，話你啲問又咁啊唔係，咁都有冇？有人鬧咯。總之我每一次笑鳩啊，多佬慘啦，我都唔係屌鳩佢啊，笑鳩佢啫噃。就會有人留言㗎啦。即係唔識嘅，即係嗰啲都係嗰啲網友。係啦，我點會個個識咧？咁當然亦都有人同我一齊笑啦。咁樣兩樣都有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又見到嗰啲，喂大佬，你明知佢輸緊緊，我失敗㗎喎，你都仲喺度撐。即係最簡單嘅一樣，我舉個例啦。嗱我舉個例啫，冇咩嘅。哈佛大學將所有嗰啲學生，即係唔係非美國嘅學生，全部趕走嘅，係咪先？咁特朗普有個講法就話，因為中共會滲透啊，咁嘰里呱啦啦。好啦，中共滲透，你咪淨係趕中國學生走咪得咯？咁關其他嗰4000幾個學生乜嘢事啊？6000個學生 ，OK， 你就係趕咗嗰2000個中國學生咯？你認為？而家最新消息又冇嘢啦，又冇事咯。冇事啦，又話冇，放心啊，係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佢都係吹水都。你諗下，即係如果你係就係針對中國，你咪針對中國咯。你做乜嘢連印度啊、英國啊、加拿大啊其他國家嘅學生都趕走埋咧？咁你點樣講得通咧？咁係咪叫做針對中國咧？你係針對全世界喎，講真，你反移民啊嘛，啱嘅，你反移民就啱。但係你講法就話我要排除中共啊嘛，但係嗰啲親粉咧就會信，因為親粉係想你對付中共嘅，即係就算係美國嘅親咁肯定親人係肯定係，但係佢哋只係唔捱得啫，即係你可以對付中共，但係唔好嘢令我貴，唔好影響我 ，OK？ 你政府對付佢我就開心啊。即係你見到阿侵以前嗰個態度噶嘛？係北尖嗰個古仔睇過未啊？北尖你提少少可能知。台灣就係好似呢支筆咁，啲北尖咁。係中國咧就好似張可以令辦公室講嘅。中國就好似作寫字台咁。我有乜理由要顧及支筆尖而放喺中國呢張台啊？邊個講啊？有咩？有呢單嘢？當勞侵。我冇印象。北尖嘅故事。OK。好啦，咁坦白講，咁嚇親台灣人嘅喎，全部。你睇一講咗呢句説話之後，你知白宮嘅啲留言板㗎嘛？佢啲 fans 啊，即係侵嗰啲 fans。屌撚到特朗普仆街。即係OK。屌啦！哇！屌你啦！咪話咁樣講台灣嘅咩你？咁特朗普就知啦。即刻收原來唔中意聽。原來佢哋唔中意聽呢啲嘅，佢中意我對付中國嘅，跟住先至有關稅嘅。之前咪有關稅嘅，好早噶啦，呢家就好早噶啦。因為好早嘅，一做咗總統冇耐嘅咋，第一任啊，嗰陣未有關稅，未有食，仲好似去咗中國國宴添。就係咁樣咯。咁啊係。佢係為咗佢個粉絲而做。係啊，即係討好，即係好似啲明星咁討好啲粉絲咯，討好嗰啲支持者咯，啱啊！即係講啲乜嘢，即係佢可能講嘅嘢未必佢相信㗎，佢要討好嗰啲嘛，即係等於做，因為佢生意人啊，生意人你咧就唔可以同個市場即係行反面㗎嘛，你明知個市場嗰啲中意依樣嘢，你冇理由焗住㗎嘛，你一定要迎合佢哋，佢哋中意乜你咪俾啲咩產品佢哋。即係就算我哋嗰班華語嘅專粉龍都係，佢講啲嘢迎合到你啫嘛。我係趕走啲中共嘅學生啊，咁佢信咗咯，跟住縮撚咗，縮撚咗佢就冇嘢噶咯，即係你講咗啦嘛，我鋸撚咗啦嘛，打咗飛機啊嘛，即係唔使做喎，其實坦白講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即係所以有時真係
即係我上兩集都講過傳媒嘅人嘅分析。喂，其實專粉紅你哋都要分析下㗎。係咪先？啱啱講。係。即係你明知嗰樣嘢輸緊㗎喎。係咪先？即係有時都冇得講。咁 OK 啦，我就有嘢講啊。不過超時啊！不如果再講咧，講多半個鐘頭都講唔完。咁下次再講啦。下次又要再講啦。有機會再講下啦。而家呢個話題，因為關稅戰我有好多嘢講。有排未完。咁啊，我覺得照舊啦，因為電腦未整好啊嘛。係啊。咁啊，就暫時咗 MPV 下載先啦。咁樣我見到嗰個 MPV 嗰個聽嗰個人數都多咗喎。多咗係咪？多咗，仲多過咗 YouTube 喎。可能係容易揾到啦。唔知啊，你以後都擺 MPV、YouTube 兩邊一齊。唔係，好嘥 memory 啊！咁樣。即係大家俾錢大佬個 server 係咪先？咁啊，希望網友繼續支持啦。好多謝晒。咁到時我放上你哋再聽一次咯。好，係啊。咁啊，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咁下個禮拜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啦，拜拜。